呢扎零件啦，即係 fuel supply，咁就換咗隻泵，其實唔換都 OK 嘅。即係主要係換隻新嘅安全啲。咁就 fuel pump、回油蛙佬同呢個就裝翻原裝位嘅 rack 嚟嘅，即係回油蛙佬。好處就係喺香港，你如果想擺第二度，又要拉喉又要剩，又冇嗰啲配件啦。擠嘴咧就 inject dynamic， 就唔係成日常見香港就係裝啲藍色嗰啲 RDX 擠嘴，嗰啲其實係冇問題嘅，但係有好多假嘢，所以唔會駁，所以都係買 set ID injector。呢一 set 就大 CC 嘅，但係可以調低，咁就換埋個叉。咁裝完呢一紮嘢就可以又着車做個 cold start。好，都係裝件先啦，唔阻住佢。咁整緊部 EK 咧，同時咧就整緊呢部 DC2 B18 嘅。跟車翻嚟咧就一副 PCT 嘅電腦 ，PC 嘅電腦。如果你上網你唔識，一睇就知呢副係 EK 9路嚟嘅。然後就借一副應該話 cheap 咗嘅 Type R 電腦，即係1.8 DC2， 但係一睇係原裝 chips 嚟嘅。有副 Hondata 啦，就俾人勾 lock 咗，要密碼先解到。副電腦街賣5000蚊。話要解鎖攞密碼要俾2000蚊，所以呢副嘢都係抌撚咗佢。然後有副士啤嘅 Link G4 舊版冇問題嘅，所以應該呢部電腦就會裝落呢部 DC2 Type R 度啦。尾期即係900 spec。至好嘅買翻部新電腦，唔使轉插，唔係就會有呢啲咁嘅問題。譬如呢啲插頭好容易鬆出嚟，或者線斷，至好就唔好行下 adapter 啦，有直插就直插啦。所以呢度有另外部車要 tune 啦，嗱幾好笑。咁架 EK 就整緊電線，裝緊 fueling 嗰扎嘢。咁呢部車又研究翻個電腦，咁啊開嚟睇下啦。咁又太大問題咧，其實又冇嘅，但係如果你話架車點樣好力啲，首先係抌咗嗰嚿嘢，改咗個山氣入風先啦。暫時係完全縮晒引擎艙裏邊嘅熱風嘅。900 spec 個問題就係即係 ABS pump 喺度啦，你好難做條導風喉上嚟兜到風嘅。唯一譬如你想 keep 翻呢嚿嘢都得嘅，但係你要買條膠喉走翻落下邊。吸山氣咯，但係就係香港驚落雨索水，一索水就炸計蝦足碌。反而行翻原裝風箱倒翻條喉落去，個效果可能仲好。唔係就嘥啲錢買個無限，但係其實已經有翻版，有幾款㗎，英國有得賣，台灣有得賣。試過晒，其實 OK 嘅，唔會同原裝無限嗰個咩分別。其實至大分別都係嗰個箱前邊嗰隻風杯，即係嗰個 bell mouth 嗰個係至大分別嘅。咁就 ARC 嗰條管好唔好，咁就見仁見智啦。中樓會唔會好啲？我又唔覺得佢有咩特別好。如果你有波瓦吞得好，根本個中段都唔使要呢嚿咁嘅嘢嚟幫助啲乜嘅。咁呢架車個水箱就變大啦。唯一個壞處有時大水箱就係出嚟啲水喉啲水太過熱，入去就太過凍啊！咁啊入翻盤頂嗰個水溫咧就唔係溫差太大，所以我哋平時都係裝翻個 breather tank 喺度，即係 Greedy 嗰啲又得 ，Radiant 又得，睇下你咩牌子咧，淘寶嗰啲都 OK 冇問題。總之個罐水樽唔漏水就 OK 嘅啦。咁可能我會加個圖落去俾大家睇下我講緊咩啦，就喺呢度啦。呢組嘢裝落去
咁就會勻循啲，啲水行得好啲，咁就唔會少機會有啲 airlock 嘅問題啦。而家新款嗰啲 FK8、FL5已經係原裝嘢咁嘅，但係佢戇鳩就係個 overflow 冇水樽，如果架車過熱射晒啲水出嚟，咁凍翻嗰時就扯空氣入去，呢個第二個問題啦。Anyway， 等架 EK 整好就可以 tune cold start 啦。隻車係至難 tune 同埋至嘥時間嘅，所以啲車嚟 tune多數都要至少擺低2-3日 ，make sure cold start 係 OK， 即係凍車着車 OK 先會交車，唔會話好似罐頭撈落去啊係咁啊咁，冇得調噶啦，乜都有一條嘅，有電腦就一條。裝好啦，由蛙螺裝咗標裝咗，set 就多數係45磅或者3巴啦，咁就裝埋油泵，咁就可以同等下車主嚟同佢 map 啦。cold start 嗰啲已經其實 OK 噶啦，換完 injector 仲容易着。冇乜特別嘅，其實真係，但係就係 cold start 嗰一下，多數都要啲時間去調，部車都唔一樣。但係好處就 Link 嘅調速咧，而家唔係淨係調速摩打嘅控制，係用火位再加調速摩打，所以你要咩轉數，一撳落去就中㗎啦。好，裝埋油泵，咁就等車主嚟就出去兜下㗎啦。點啊？試完車有咩感覺啊？車主？嗱，唔係唔同咗好多嘅，係嗰個啦，係唔同咗好多嘅。咁啊，穩定咗啦，同埋slow 車提速，日常揸 slow 車提速，所有嘢暢順咗啦。冇之前咁，之前係完全唔配合咯，全部嘢都。但係寫完就先唔講高速，低速就全部嘢正常啦，係啦，全部嘢正常，正常好多嘅，係啊，起碼日常揸起上嚟，唔好話均舒服啲咯，係啊，舒服啲同埋穩定啲先，係啊。而家開冷氣啊，係啊，開住冷氣揸，紅綠燈停車全部停車都穩定好多先嘅。咁啊，高速就我哋再測試，係啦。頭先都試咗2腳嘅，咁高速個反應都順暢咗好多嘅，係啊，係啊。因為咁多個月其實未係 review 完 one in 緊，一路都未踩過佢嘅，係啊，一路都未踩過佢，最多都係講緊4000零5000就縮腳咁樣嘅。但係條 B cam 冇翻6000轉都冇乜料到，所以係咯。即係而家都放到8000，頭先8000係啱啱到紅區咯，8500咁上下咯，係啊。應該條 cam 開到8800就去到盡啦，所以滿意嘅。係咯，係啊，所以 B cam 其實係整到佢 idle 行得正常嘅，但係就要部電腦靚，各方面調校，係咯。好，我哋陣間睇下再車一車，再出去兜個圈。咁都話俾少專業意見，可以仲有咩改進咧？如果我係自己車咧，就應該換翻條粗啲嘅焦啦，唔行呢條 Maxiwork 啦，可能換啲 Hi-Tech 421出，咁嗰個出歌位就2寸半嘅，咁啊燒翻條2寸半嘅都可以整，但係你要買啲靚嘅中鼓，可能2隻中鼓再加隻尾鼓，但係至少2寸半。然後就波箱啦，而家就900 spec 嘅，可能就換翻套96 spec 嘅345，唔係就第二 option 就係96 spec 4.7，至好終極咧就應該換翻個近雅345，然後再落翻可能個4.1、4.2，咁就唔會爆轉，但係波都可以接住轉。咁就應該會好揸啲嘅行街，所以唔應該換大尾牙，再加呢個近嘅345波啦，唔係就爆 Q 晒轉，可能100K 已經講緊係
4000把，咁就勁嘥油啦。如果係 FD2 啊6速波箱咧，可以整隻 CL96 6波落去，咁你就可以近1、2、3、4、5個6波留翻嚟行公路慳油嗰時用咯。就算喺珠海又好，GIC 又好，個6波都會少用㗎啦。其實因為啲直路都唔係特別長咯。咁好啦，呢部車叫做第一 part 搞掂，揸住先，然後再慢慢執啲細微嘢，可以可能整下啲 engine bay dress up 啊。會建議換翻個厚啲嘅水箱，一把靚嘅 spa 風扇，呢條喉就可以 D 咗佢，唔使裝呢啲嘢噶啦。因為呢架車係會裝個 link 嘅 can gauge， 咁就已經睇到水溫，用原裝嘅 sensor， 同埋個 ATM sensor 可能裝翻好少少啦，可能出翻落條管裏邊，咁就會準確啲啦。但係都係揸住先，睇下副計咩情況，然後先再做下一步，可能電點啊、catch can 啊各方面嘅嘢。條油槽會換另外一條嘅，而家係暫時用住先。咁就之前你見到啦，啲 injector 係換咗Bosch IDX 啦，唔係 RDX 嗰啲藍 injector 啦，叫做香港，所以大致上都 OK 嘅。咁好啦，下集再見啦，俾個 like、subscribe，thank you。